唔該晒，好出色喎青蛙，不過好憎青蛙。冇掂喎。好，慢慢。好啦，咁啊係時候又問問題啦噃，好唔好啊？好，崖上的波兒套戲入面，波兒嘅男主人叫做咩名？完全啊！呢個妹妹啊，間條衫呢個係啦。波兒嘅男主人叫咩名啊？中介。係啊，中介啊，中間分界啊。喂，好啦，揀份禮物啦喎，幾多號 number？幾多號啊？自己揀啦。1號，要做 number one 啊！好，哎呀，你嘅禮物係波兒八達通套一個㗎喎，恭喜晒！好啦，第二題啦噃，咁啊，睇下你哋有冇聽人哋講嘢啦。頭先啊馬騮仔咧，因咩事抽筋啊？我知你知。我哋問啲遠啲嘅朋友仔啊，粉紅色呢個衫呢個妹妹，係啦，哇隻手幾直，係啊係你啊！你知咩先啊妹妹？馬騮咩事抽筋啊？香蕉。咩香蕉啊？佢點樣啊？太多香蕉。係啦，食得太多香蕉啦。咁好啦喎，你又揀個 number 啦噃。7號。你係得到波兒 VCD 一隻嘅喎，恭喜你！哇，咁多歡呼聲嘅突然間。好啦，咁啊問題問到呢度先，係時候咧又睇下呢一組朋友嘅演繹啦喎。咁其實我知道你哋咧係嚟自安徒生會嘅小朋友係咪啊？咁其實第2同埋第3組嘅小朋友咧都係嚟自安徒生會嘅小朋友嘅。咁啊，你哋準備好未啊？哇，好眼瞓喎你個樣。準備好未啊，小姐 ？OK，1、2、3，